你牛排要領咗一罐啤酒前少少粉先，有啲魚嚟。影咗影到啊？影到啊？你朋友又鬧你喎，你個女都鬧你啊！嗰個女朋友，阿媽你又食好嘢啊！send 嗰啲 video 嗰啲啊，係澳門嗰啲啊，哇！有大女喎，你啲 friend 話你啊真係巴閉。大女先咩？有幾多個好似你咁，又可以去，又可以去澳門，又可以食自助餐。食咁多嘢。呢邊有鵝腸魚骨，有魷魚，你要嚇未得㗎？好耐㗎咯喎！唔係好耐㗎咋，落多陣好啲，因為個蝦頭唔係好耐嘅。呢啲牛排結果落嚟。攞下啦，俾啲菜你，呢啲唔攞。好大抽咁嘅，一大抽。哇！呢兩個咁大粒嘅。蝦滑同魚滑，魚滑用啲匙羹嗰啲啊？唔使嗰啲。一個舒淇。啲白色菇都幾好食，唔係好耐炒呢啲糖。快啲幫下佢啦！都肉嚟嘅，幾多啦？呢啲咩嚟㗎？花膠嚟㗎，咁樣嘅？係啊，整咗啊嘛。哦，好食啊呢啲。哇，好貴啊！嗰啲蜆係啊，呢啲平啲嘅。係啊，即係唔同嗰啲屋企嗰啲。